大家好，我係饅頭人。咁今日我哋翻到嚟玩呢個叫做 Minecraft 嘅0.1、2.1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係生存喺我嘅係啦，皮膚就係咁啦。Hello，我咪開錯咗啊！係啦，咁一開始防止直接俾人 Q 咗，咁我哋咧一開始就要熄翻佢埋先，跟住最重要嘅就係掘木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已經掘咗成咁我哋已經掘咗13個樹木啦，咁我哋要將佢整成木先，跟住最重要嘅呢樣鹽啦、土啦、鼓啦，同埋橙嘅，跟住整完橙，我哋就整多個樹，跟住之後再整多個橙。自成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依家需要去掘再多啲木，因為依家附近係冇乜羊仔嘅，係啦。因為我之前每次玩呢個 Minecraft 生存，每次咧我整咗床之後，又揾咗鐵之後咧，先出幾隻羊俾我，都唔知呢個世界公唔公平，真係。我次次我一可以唔使再需要羊籠，佢又狂彈啲羊出嚟俾我，真係呢個世界都唔公平。咁我哋而家係嚟掘呢個石頭嘅，係啦，即係鵝卵石啦。大概掘20個左右就可以啦。咁跟住我哋需要整個羊籠，跟住繼續。好，咁而家掘18個，仲有2嚿。好，咁工作台啊，係啦。咁我哋要整個石稿、石劍、熔爐、斧頭同埋一個鏟嘅，冇錯啦。大致上係咁啦。咁我哋依家需要將個工作台暫時收起，因為佢已經呢個世界唔再需要佢啦。咁我哋依家係嚟掘呢個煤炭。其實煤炭可以話係用嚟升啲嘅，除咗我哋用嘢，仲有一個用途就係用嚟升等，冇錯啦。咁因為咁快出返去，可能同我作對啫，係咪咁先？你怎麼可以這樣子啦？咁我哋而家要出發去揾羊仔啦。羊仔啊，羊仔喺邊啊？係咪咁先？你怎麼可以這樣？我跑咗方圓幾千萬億公里都見唔到一隻係動物。俾幾隻雞我呢啲，雖然逼佢哋，但都唔可以俾啲動物俾我，係咪先？我叫動物先。
雙250嘅，已經好高，即係大家應該都知250點解。咁我哋而家需要嚟掘下呢啲，即係嗰個叫咩啊？係唔記得咗叫咩添？呢個甘蔗嘅，係咪到甘蔗啊？應該係，唔使理佢。好，咁前面好似有隻牛仔啊，啲毛狗仔啊，得啊，拜拜啦，唔使嘢你，知你唔好嘢啦。好，殺豬仔，豬仔，豬仔。好啦，乜都冇跌啲經驗俾我，語音咩意思啊？好，你唔好走，夠姜同我唔跌肉嘅呢啲。呢個地球，咦？冇嘢發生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做呢個餐啊，唔係太記得嗰個火把點整添。這個真的是很糟糕。咁我哋依家整咗49個木先啦，係啦。咁有冇人可以話俾我知火把點整？哦，照棍，用敲暈嘅都係擺明。其實我唔知，我而家得10個大火把。咁啊，書其實冇用啊，好似係。唔好理佢啦。咁我哋依家主要整咗道門先嘅，係啦，因為門同埋箱都有啲用，唔係有啲係好有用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再去掘啲木，因為木唔夠用。因為我冇床，所以依家係好難去，即係掘啲片，唔夠高啲，係咪咁先？地球性虐待，係啊，咁我哋依家又揾到牛仔啦，係啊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係啊，其實都係有啲嘢嘅。好啦。你俾隻羊俾我嘅話，我就好開心啊！快啲俾4隻羊我都啊！嗱呢個真係叫咒語啊！叫佢俾隻羊，即刻俾隻羊俾我，正啊！俾隻羊俾我，俾隻羊俾我好冇啫！觀眾朋友冇發現啲嘢，發現咗一樣嘢就係點解咁多水嘅？係啊，我自己都過好多水。俾隻魚龍仔我呢？你怎麼可以這樣的啦？你叫我玩生存，你都不給我養的，你叫我怎麼活下去？我絕望了。咦呀，媽咪，媽咪啊！媽咪啊，唔敢去啊！我好驚啊，唔敢去啊！因為我而家毛都未生完嘅緣故，所以我決定去探險。但係我覺得呢度好恐怖，所以我都係決定唔去啦。乜得先？好似發現咗啲好新奇，但係一啲又唔新奇，但係都幾新奇嘅，唔知乜嘢，係啦，擺明係煤炭啦，
唔好講咁多，一於掘咗佢。咁鬼多，掘到聽晚。你叫我挖到中秋節啊？可唔可以俾我掘快啲啊？唔係咁先，怎麼可以這樣？這樣做人太過分了。慘啦，天黑啦！天黑啦，仲未揾到羊仔嘅，點算啊？好驚驚啊！你看，哎，小豬仔，小豬仔，這係送線呀，送線，這係送線嘅，送線嘅，好啦。送線，咁依家暫時就拍到呢度先啦。咁如果鍾意呢條片就俾個 like， 如果再鍾意呢，就訂閱下我啦。有啲咩意見都喺留言度講一講。Part 2見，拜拜。